呢條友啊，乜都唔肯講啊！佢冇手機，冇證件，淨係得部 call 機同一把瑞士刀。call 機咩年代啊？黑面友啊？把刀有血嘅？點解把刀有血？喂，聾咗啊？出句聲啊！俾張證我睇下。你想做咩啊？俾張證我睇下。你想睇啊？睇下。揾粒大粒啲嘅同我講。點啊，家傑？劉 Sir，佢哋啱啱吹雞，話陣間帶我去新鬥啊！一齊小心啊！佢哋開始俾我埋台，應該冇私我嘅，再聯啊！好。劉 Sir，劉 Sir，點啊？你話咩料啊？佢死都要話見佢大粒啲嘅喎。有咩事揾我啊？維圖，你咪連我都唔認得啊？唔係嘛？係啊，冇可能。其實唔見咗廿幾年，唔會突然間喺度啊！我追過犯，喺地下水道追到美神閣，喺個 lift 度跌咗落嚟。冇可能，冇可能，冇可能！你會點知肯信？當年我第一日入重案，我見到條屍係咁嘔，姚 Sir 同我講啲咩？撳住啦，內關穴，只有啊。跟住，跟住句啊，內關穴。姚 Sir，佩傑同我個女而家喺邊？打見佢哋。我同阿嫂好耐冇聯絡啦。咩意思？爸爸。阿嫂你好。哦，點啊？揾唔揾到啊？不過葉 Sir 已經發散晒啲人去揾㗎啦。阿葉 Sir 成日都咁樣，一查案咧就太投入，間唔時就會失蹤幾日咁樣㗎。佢應該轉頭就出翻嚟，你放心。嗯，好。當年你失蹤咗之後，阿嫂帶住星耀行勻全香港去揾你，佢始終冇放棄，相信你會翻嚟。小姐，我哋係芒果雜誌嘅記者啊。咁嘅，呢個我老公楊光耀，我而家淨係想老公快啲翻屋企，我同個女都好掛住佢。你攞住啊，女。
事啊？對唔住啊，媽咪冇事啊。星瑤，我哋一定可以揾到爸爸㗎，好冇？你相信媽咪。星兒啊，我俾你衫你冚住先，凍啊！唔該。阿嫂啊，就嚟爆風球噶啦，不如我送你翻去先啦。其實你唔使日日嚟嘅，有消息我會通知你。唔使啦，唔該，我留喺度。但係你喺度都冇用，阿嫂。我驚如果我唔嚟，你哋好快會忘記光耀。余 Sir， 呢邊。麥志雄而家喺邊？你失蹤冇幾耐，佢又俾人捉咗去小欖，後尾仲轉埋青山添。咩意思？有一日佢翻屋企，見到自己嘅家姐將自己所有嘢抌晒垃圾站，跟住開始發咗癲咁樣，同家姐嘈起上嚟，仲諗住用條狗帶勒死佢家姐。不過好彩，佢阿媽及時翻到屋企制止一件事。你估都估唔到啊！上到庭嘅時候，佢阿媽竟然同我官講：我仔有精神病，判佢入青山啦，等佢唔好害人害物。咁而家條友係咪青山？佢入咗青山之後，就冇再發生嗰啲麻醉針殺人嘅 case， 所以我哋更加懷疑佢就係個兇手。但我哋唔夠證據啊！你住我度先啦，其他嘢我再幫你諗。上車啦！喂，爭啲唔記得，計下數啊，葉 Sir 都6條嘢咯喎，喺邊啊佢？佢退休啦，不過翻驗咗一次，續咗5年，今年就 last 1年。唉，幫我約佢出嚟。喂，我個 UC 出咗事，上車。嘉琪，唔好瞓啊！嘉琪，醒啊！嘉琪，嘉琪，嘉琪。昨晚喺碼頭涌道有一名男子身中多槍死亡，死者有黑幫背景，警方現正從黑幫仇殺方向調查。葉 Sir， 葉 Sir 到咗。佢真係葉 Sir。25年，我以為死咗。喺你嘅世界25年，喺我嘅世界2日前啫。當年點解你唔聽我講喺呢度查單落去？你知唔知咁多年我一直怪自己，點解唔睇住你？我都唔知點解我一走咁多年㗎。
你真係20幾年一啲都冇變過，即係講都冇人信啊！我都係咁話。哇！你啊走晒樣啊，啲頭髮白晒，啲鬚又白埋。以後有咩打算啊？復職。我就係查得你還殺人案，只跌到嚟2018咋。而家揾唔到兩母女啊！我諗我一定要破到單，我先翻到去。你要幫我啊！你失蹤咗20幾年，突然間出現翻，點同人解釋？唔通同人講話你20幾年前翻嚟㗎？邊個信？葉 Sir， 我死咗 UC， 未怕升口好生面頭。冇可能！你覺得冇人認得佢咩？點會冇可能啫？佢個環頭下面全部都係僆仔嚟㗎嘛，都冇老差骨，點認啊？電腦入邊有晒 UC 資料嘅，記錄可以改㗎嘛？你係行動處 SACP 喎，咁高級，唔係改唔到啊嘛？你知唔知你講緊乜嘢？你犯法啊！查唔掂至揾你啫，唔係揾你做乜啦？20幾年前，成日俾炸彈我拆，估唔到20幾年後都一樣。喂，到 send 個 UC 資料過嚟。有肚腩啊？有。腹肌嚟㗎。睇緊晒。我 send 咗啦，你 check 下。你兩個咪夾定啊！我跟阿家傑，好好休息下。伙計，我應承你，陳家傑會係個好警察。姚 Sir， 你而家嘅身份係陳家傑，冇穿崩啊！2018咧，好多嘢都唔同咗㗎啦。而家換咗新 logo， 行啦。喂，關哥喺邊？裝住香先。室內禁煙啊！做咩嘢你好緊張啊？介紹伙計俾你識啊！好 nice 啊你哋。喂，介紹翻俾大家識，新嚟嘅伙計陳家傑，神區我哋嘅沙展。喂，以後大家自己人啊！呢個輝仔，有咩電腦嘅問題，記住問佢。係啊，有咩手機、電腦要整啊，隨時揾我啊，成日都幫佢哋整嘅。阿招啊，全 team 最細就係佢。阿招，有時間嘅話跟呢位師兄學下嘢，佢會教到你好多嘢。Yes sir， 睇師兄個款都有粗開喎，一齊玩咯。唔使啦，食多啲雞胸肉得㗎啦。喂，唔係啊嘛，你認真㗎？得啦，留俾我教啦。我哋嘅 SIP 張天明，歡迎。不打不相識，介紹個師姐俾你識。唔使啦。喂，行啦。係咪同我玩嘢啊你？有料你 charge 我。點話一齊？劉 Sir， 呢個友死都唔肯講佢大陸喺邊。點啊，石明？等佢自己啃晒，你啃唔啃得落啊？唉，口渴啊！阿 Sir 有冇可樂啊？冇啊？咖啡奶茶有啦啩？都冇啊！咁大間差館，水有啦啩？係咪雙水啊？係啊。嚟啦，慢慢飲啦。喂，係咪飲啊？做咩你？停手啊你！審犯啊！你咁樣審一世都審唔到啦，係咪啊？你警察唔係古惑仔啊！兄弟們執生啊 ，Trouble Man 啊！喂，一 team 人。神區，帶佢入房先。Yes sir。死得未啊？起身啦！咩咩啊？你唔好嘈啊！我邊度嘈啊？跟落房。坐低先。搞咩姚 Sir？ 咪同你講咗啦，今朝。嚇？有冇嘢我難做至得㗎？喂，唔好講其他嘢先。出面嗰條男人鋪啊，
陀手冧腳，仲要冇槍嘅，調走佢啦。1995年女警可以陀槍㗎啦。海晴喺加拿大翻嚟嘅，喺狗仔隊好 fit 㗎。海晴，點啊，張 Sir？嚟緊你派家傑啊！張 Sir， 你知唔知頭先你咁樣做咧，喺2018年會俾人撲到你冇得撈？咩年代都一樣㗎啦，都係兵捉賊年代啫嘛，係嘛？咁你仲需唔需要陳家傑呢個身份啊？嗱，我明嘅。以前你阿頭講嘢大大聲，但係今日喺呢一度，你係最靚嗰個，麻煩你忍一忍，放低隻腳落嚟先啦，放翻對腳落嚟啊，陳家傑。張 Sir， 我唔想同陳家傑做 partner。咩問題？我同佢夾唔到啊！陳家傑做咗 UC， 冇話佢睇好正常。你做開狗仔，跟蹤係你強項。況且成天人做嘢，你最細心。你先話你為佢唔乾淨。總之有啲咩，直接 report 我。嗱，呢度有個密碼鎖，個密碼就係你失蹤嗰日0528，咁你加個井，咁就開到啦。點啊 ？OK 啦，係咪？OK 啦。喂，叫阿姐上嚟打掃下。安全屋啊！你估酒店咩？你有個臥底身份先得住嘅咋，姚 Sir。嗱，呢個年代出街可以唔帶銀包，但係唔可以唔帶手提電話。電話？唔細部嘅。而家啲人好中意講電話嘅咩？手提電話而家嘅主要目的咧，唔係我哋講電話。唔係講電話唔通影相咩？係啊！而家電話攞嚟影相、拍片、睇電視、睇戲，好多嘢都得嘅。嗱，望鏡頭。係，望鏡頭呢度，鏡頭呢度。得。嗱，係咪啊？好清啊！喂，又諗夠摸數佢條天線喺邊？冇天線嘅而家啲。光耀啊？點啊？有冇人懷疑你啊？唔知喎。喂。係收到，即刻過嚟。余 Sir， 你記得當年你話我腳頭唔好，入咗3日就整單老謀？記得。你勁啊！你破咗個紀錄啊！你半日唔使就有單。嚟，睇後啲，睇後啲，睇後啲。冇嘢睇啊！睇後啲。喂，做乜？架撐啊！咩架撐？保護現場 DNA 啊！咁 Q 麻煩嘅唔係嘛？想啦，煩。歐 Sir， 係。死者個名叫馬福榮，59歲單身。根據街坊講，佢係全職炒樓，呢度個個都叫佢做炒王。OK， 麻煩晒。喂，我教你幾多時撳咗內關完啊嘛？海晴，帶朝出去，順便睇下間屋有冇其他可疑嘅地方。知道。喂，阻住做嘢啊！咩情況？單憑環境證據嚟睇，死者好有可能係沖緊涼嗰時玩手機，而手機仲係叉緊電。手機唔小心跌咗個浴缸，導致佢觸電致死。另外喺個廳嗰度仲有半支飲緊威士忌，亦唔排除佢飲完酒沖熱水涼，導致血壓上升，心臟負荷唔到而暴斃。法醫啊，有冇他殺嘅跡象？暫時我答你唔到，要驗屍先知。唔該晒。唔該。
阿 Sir， 我出去先。神區聯絡機電工程處 check 下間屋有冇其他地方漏電。Yes sir。做咩？做咩啫？你唔驚啊？有咩？20幾年啦，咩都見慣啦。仲你教我係關月啊嘛。白痴仔，咩意思啊？冇用啊！喂，2018年現場任何嘢都冇掂。根據我哋嘅判斷，死者係意外觸電，電流嚴重干擾心臟跳動，導致心室性心動過速。致死原因係心律不正。咁即係死因無可疑。係啊，咪住先，會唔會係俾人殺死咗，佈局成意外㗎？案發現場都冇打鬥過嘅痕跡。咁馬福榮身上面有冇明顯嘅傷痕？冇，但係死者身上出現咗炎症反應。咩炎症反應？不如咁樣講啦，人體接觸電流會誘發炎性反應，白血球會湧向受傷嘅部分。而死者身上嘅皮膚如果呈淡黃色，但係又冇出現炎性反應咧，我哋可以斷定為死後觸電。相反，如果死者嘅皮膚變深，但係同時出現炎性反應，咁證明死者觸電之前仍然係生存嘅。同埋，我哋喺死者身上發現咗幾個針窿。咩話？我話我哋喺佢身上揾到幾個針窿。針窿喺邊啊？係咪頸後面？唔係，係喺佢嘅腹部。根據以往嘅醫療記錄，死者生前患有嚴重嘅糖尿病，佢每日都要打胰島素嘅，所以腹部有幾個針窿其實好正常㗎。老細，幾錢張啊？20蚊張啊！哦，咁我要呢張。李小龍25蚊喎，算啦，20蚊賣俾你啊！靚妹，請你飲杯凍奶茶。咩靚妹啊？大家咁高咁大，做得邊緣人，預咗俾自己個伙計懷疑㗎啦。咩邊緣人啊？邊緣人喎，可以講我底喎，咪冇睇過係嘛？你係咪講無間道啊？咩無間道啊？
劉德華同梁朝偉冇睇過啊？你咩年代㗎？喂，點啊？聽講你好 fit 喎，問你幾條問題啊？好啊，問啊！頭先買咩海報啊？李小龍死亡遊戲。咁買完海報之後，我個銀包擺右邊褲袋定係左邊褲袋啊？喺心口啊！做咩要問啊？成條摩羅街有幾多級樓梯？你咪玩我啊！跟住我做咩啊？搭順風車啊！反正要跟住我噶啦。嗱，俾個機會你送我去馬福榮屋企。你有發現呢邊啊？你翻嚟做咩啊？馬福榮案發現場件衫我揾極都揾唔到，自己揾過，垃圾桶都藏埋，就揾極都揾唔到，一定仲有料到。有料到咩啊？無針注射器嘅單，件衫一定俾人攞走咗。你意思話呢單 case 唔係意外，係謀殺？個叔叔死得好慘喎，點解要咁樣做啊？佢抵死㗎，我仲嫌折磨得佢唔夠啊！咁點解你要對付個警察叔叔啊？你唔驚佢捉到你咩？你有冇玩過兵捉賊先？有啊，但係啲同學成日蝦我成日做賊，都未試過做兵。傻仔嚟嘅，做賊先至好玩啊嘛！你睇住嗰啲警察好想捉你，但個個捉你唔到，然之後俾你玩到氹氹轉喎，唔過癮咩？但係而家唔係遊戲喎，萬一俾警察叔叔捉到，要坐監㗎。不如你自首啊！自首起碼唔會坐咁耐啊嘛。我做咁多嘢，我就係想佢捉到我咋。我喺馬福榮間屋度揾到呢張單，胰島素無針注射器。無針注射，咁即係用完唔會有針孔啊？呢支注射器係喺馬福榮成日去嗰間藥房買嘅。冇針注射器並唔係冇針孔，只係針孔非常之細，只有0.17毫米，用眼係根本睇唔出嘅。但嗰日法醫話喺馬福榮嘅腹部有明顯嘅針孔印，即係話法醫喺馬福榮身上揾到嘅針孔係極之不尋常。佢買啫，唔代表自己用噶嘛，送俾朋友都得啩。又或者佢覺得唔好用咧，用翻支普通針筒都得噶。我去問過老闆，老闆話馬福榮話注射器好好用，仲話要介紹俾朋友。但係你揾唔到個注射器啊嘛？如果馬福榮覺得咁好用嘅話，佢唔會收埋喺啲咁難揾到嘅地方。係就係收埋，不過唔係馬福榮自己收埋，係個兇手收埋。我喺馬福榮出事嘅案發現場揾極都揾唔到佢件衫，我懷疑係個兇手攞走我件衫。點解個兇手要攞走件衫咧？因為個兇手唔想警察揾到有針孔嘅衫。大家有冇諗過，成單嘢有可能係個兇手用針筒向受害者施襲，將現場佈局成觸電致死。
個兇手知道馬福榮每一日都要打胰島素針，就算腹部出現新嘅針孔，都唔會有人懷疑。但係佢估都估唔到，馬福榮居然轉用咗無針注射器。既然計劃已經開始咗咯，冇得翻轉頭，佢咪唯有攞走支注射器咯，假扮成馬福榮依然用普通嘅針筒，穩陣起見，佢仲攞走埋件衫添。其實我都覺得馬福榮嘅死係有可疑嘅，所以我叫咗法醫重新驗屍。今次驗到佢體內含有微量嘅麻醉藥成分殘留。麻醉藥咩成分 ？Midazolam。同25年前一模一樣。咩25年前啊？25年前，我跟過一單連環謀殺案，個兇手係用麻醉藥整埋個目標，再用唔同嘅方法殺死佢哋。而佢用嘅麻醉藥就係呢一隻。而當時只有一個疑兇，佢叫做麥志雄。不過我哋唔夠證據，所以坐佢5日。後尾因為佢有嚴重嘅精神病，俾人送咗去青山。即刻去青山索料。我係麥志雄。麥志雄係咩人嚟㗎？冇聽過喎。咁多年都係住青山。印巴佬嘅驗血報告出咗嚟啦，體內有微量嘅麻醉藥。除咗印巴佬之外咧，仲有3條屍，黑鬼添，社工張家健，仲有律師嚴華。3條屍嘅頸背都有針孔，好明顯就係連環殺人案。兇手利用麻醉針令到目標人物失去咗意識，然後再用唔同手法殺人，扮成黑幫仇殺、跳樓、意外墮海，等我哋唔會懷疑係同一個人犯案。但係諗下喎，印巴佬揸人周身賭債，會唔會啲財仔懟冧佢掉落海啊？財仔通常人還錢嘅啫，唔係要命噶嘛。嗱好啦，當係財仔真係要冧油，會點諗啊？劈佢咯，咪咯，直接劈油啦，使唔使麻醉針咁刁鑽啊？我問過嚴華精神科醫生，佢話嚴華近排病情好穩定，睇唔出佢有自殺傾向。我都去學校 check 過，張家健咧喺智德中學做咗5年嘅駐校社工，咁佢喺學校咧又好受學生歡迎嘅，平時唔煙唔酒唔賭，又冇欠債，個底係好乾淨。律師、社工、印巴佬，佢哋有咩拉楞啊？劉 Sir， 我問過青山醫院，佢哋話麥志雄2日前出咗去拜阿媽，跟住就走甩咗，冇再返過醫院。麥志雄走甩咗咁大鑊，你一啲風都收唔到。姚 Sir， 對你嚟講係尋日嘅事，但係對我哋嚟講係25年前嘅事，冇人 care 㗎啦。麥志雄只係個疑犯，就算青山係佢報咗警，啲伙計只會當麥志雄係一個走失咗嘅精神科病人。MPU 嗰邊有冇攞到？啲伙計喺殯儀館睇過，佢根本冇去拜佢媽。嗱，條仆街走甩咗2日，馬福榮即刻俾人懟冧咗啊！夾都冇咁準啊！時間吻合嘅，但我哋冇證據釘死佢。嗰晚若我拉到個仆街去，而家仲喺赤柱踎緊。江瑤，你係咪真係肯定嗰係麥志雄？仲有呢把刀，有血喎，其實可以拎去驗 DNA 喎。DNA 係啊，而家好多案都係靠 DNA 破嘅。政府嘅化驗所裏邊嘅資料庫儲存咗好多發現同疑犯嘅 DNA，
聽日等我拎個電話。而家呢個年代個個都要玩住個手機嘅咩？冇手機會死啊！出嚟食飯唔係應該傾下偈嘅咩？你話我啊？係啊。除咗公事，我同你有咩好傾啊？哇，咁又唔係啊，好多嘢可以傾下㗎。譬如話有冇拍拖嗰啲嘢啦。關你咩事啫？咁我係睇呢個男人婆都知冇仔溝，問嚟都多餘。你咁麻啦，都會有女仔中意你啦。咁你又錯喎！我有個老婆，有個女，一家三口。真係？我講乜你信乜？咁單純點做警察啊？我做唔做警察關你咩事啊？我驚你俾人呃咋。飲你嘅茶啦。唔好咁唔信人啊！夠請你。Dr. Chow， 唔好意思啊，遲咗少少。張 Sir 咧？佢臨時有事嚟唔到。呢個新夥計陳家傑。你好。哦，你就陳家傑啊？海晴睇過嚟㗎。成日講我壞話。係啊。咁啊點啊？想知道麥志雄匿埋喺邊，我哋應該要揣摩佢嘅思維方法。我接觸過好多殺人犯，佢通常都有 HAB 嘅情況。咩係 HAB 啊 ？HAB 敵意歸因 P5，佢哋會覺得呢個世界所有人都針對佢，繼而會有一種好強烈嘅復仇心態。當年係佢俾阿媽親手喺法庭指證佢，然後捉咗佢入青山，佢會向邊個報仇啊？麥小娟啲同事話，佢喺案發前4日突然之間請假，話要帶個女返大陸探親。我哋出過入境處啦，佢哋兩母女都冇出境記錄。追唔追收佢嘅手機信號？麥小娟失蹤當日去過10幾個地方，幾乎全香港18區佢都行勻晒，極之唔尋常。手機位置最後喺邊度？荔枝角長發工業大廈。喺附近條街嘅所有街 cam 全部喺晒度。喂，你好。你好，警察。西九龍重案組。我哋需要睇下你個 CCTV。麥志雄近期有冇同你電話？好啊，呢邊有冇見過呢個人？有消息嘅話，冇見過喎。見到麻煩同我哋警方聯絡啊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實綁啊！你去邊啊？開工啊！查案用腦㗎嘛，用電腦啊，眼都睇盲你啊！唉，麥志雄阿媽出殯，同佢家姐失蹤係同一日，佢冇可能錯過咁好嘅機會報仇㗎。麥志雄係癲啫，唔係傻㗎嘛，佢肯定有晒計劃。你好，差人。咩事啊？想問下你，有冇見過呢個人？冇喎。佢阿媽前幾日咧喺度出殯嘅，可能嚟過，你睇下睇清楚啲有冇印象。阿 Sir，呢度日日咁多孝子賢孫，我真係唔記得喎。嗱，先人叫羅秋雁，幾日前真係喺度出殯過。嗱，你睇下有冇同事負責過呢個堂？阿輝，喂，係點樣啊？前幾日有位叫羅秋雁嘅女士出殯，個堂係咪你負責？係啊，我負責，有咩幫手？認唔認得呢個人？啊，呢條友古古怪怪，我記得啦。佢嗰日仲拎埋個花牌過嚟嘅喎。都係見唔到阿媽最後一面。係，家姐。
點解你出咗嚟㗎？阿媽尋晚冇夢話俾我聽，我想見我啊！阿媽根本就唔想見到你仆街仔！喂，有冇講粗口啦？咁大聲，特別你冇喺個女面前講添啊，教壞晒佢。不過咧，我外甥女真係好可愛啊！喂 ，City， 仔仔停住啊！咩事啊 ？QQ 唔見咗啊！乜嘢唔見咗啊？你唔係接佢放學嘅咩？你冇睇住佢㗎？不過講完個電話之後，面都青埋，即刻 call 的士走咗咯喎。唔該晒。喂，麥小娟失蹤之前喺殯儀館區一架的士，幫我查下邊個的士台接。的士台？而家大家都會用 app 㗎啦。咁你 check 唔 check 到啊？用電腦就梗得啦，但係咩啊？你唔係話查案係靠腦，唔係靠電腦嘅咩？喂，架車嚟啦！係咪 call 咗車啊？警察，咩事啊？記唔記得呢個女人啊？邊個嚟㗎？冇見過喎。 4日前喺一間殯儀館，你有冇車過呢個人啊？我一日車咁多下，唔記得喎。你睇清楚啲。咩事啫？Madam？喂，阿 Sir，你搞咩啊？喂，你有冇搜查令㗎？抄我個車？Madam 啊，我要揾食㗎，唔好阻住我揾食啦！你話咩啫，阿 Sir？個女人失咗蹤，失蹤前上過你架車。 不如我哋返差館慢慢傾啊！我記得佢，我記得佢。嗰晚收工，我喺凳底度執到㗎，應該佢跌㗎。執到電話，點解唔交返差館啊？交㗎啦，唔記得咗啫，一時。係咪個女人一個人上車啊？係啊。佢喺邊度落車？麥小娟部電話跌咗喺的士度，所以信號先會出現喺唔同嘅地方。 擺明係麥志雄將個電話擺的士凳底啦，帶我哋遊花園啊！你以為我諗唔到咩？喂，張 Sir， 我哋啱啱查完麥志雄學校，間學校日日都有人返，所以冇線索啊！麥志雄冇可能將兩母女混晒喺學校。係。OK， 我哋而家返嚟。 咁二戰嗰陣咧，英軍為咗對抗日軍咧，咁於是就喺呢一座學校嘅後山咧興建咗一座炮台，而同一時間咧，日軍亦都籌備住唔同嘅攻擊，咁所以我哋都喺呢座炮台入邊準備咗好多唔同嘅反擊。就喺嗰個時期，裏邊本身擺咗啲裝備，但係好可惜，戰爭之後到而家咧，喂，做咩啊？喂！ 等陣 ，cut 10拍先。呢度冇信號，咪亂嚟啊！等我。我係警察，救你哋啊！ 喂！
你見唔見到個人咩樣？見唔到。傷勢點啊？頂唔頂到啊？我都話冇事啦。睇清楚好啲。呢邊。Thank you sir。葉 sir。誒，坐，冇嘢嘛？我冇事 ，sorry sir，我跟得咗。你再認真諗下，邊個幫人嚟㗎？係咪麥志雄？我唔肯定，佢應該係匿咗入樹林。我起身追咗幾步就俾人包暈咗。最緊要個人冇事。仆街，爭少少拉到個犯，最衰唔夠人。我話咗 call support， 你唔應該擅自行動。我擅自行動？我遲你2秒啊，兩母女就出事啦 ！call support。咁唔 call support， 你有冇捉到麥志雄啊？我冇捉係點啊？好過你啊，俾人打暈咗。喂 ！Sorry sir。大家做嘢拗撬好正常，拗完之後抹咗佢㗎啦，大家自己人啊嘛。其實唔係你哋兩個都揾唔到麥志雄，俾啲時間我下怕。開成你冇嘢嘛？冇嘢。葉 Sir， 點啊？咩料？根據驗屍報告，馬福榮嘅死亡時間係晚上嘅7點半至9點半，而麥小娟好記得喺嗰段時間正俾麥志雄喺山洞嗰度虐待緊。有冇搞錯咗啊？我救佢嗰陣，佢對眼蒙住咗喎，點睇到時間？麥小娟話佢有買開美股，所以佢校咗個鬧鐘，每晚9點半都會響，去提醒自己開市。而佢好記得第一晚隻錶係有響過，馬福榮就係當晚被殺。冇可能，麥志雄一定係兇手。喺現有嘅證據底下咧，呢個係最接近真相嘅推測。除非我哋啲線索將佢推翻。天明，身上地形複雜，派多啲人再去睇下有冇其他線索。麥志雄，我真係以為我自己認錯人啊！原來真係姚 Sir 係你啊！我點解你個樣冇變過啊？同埋咁多年嚟，你去咗邊啊？想知啊？出嚟啊！話你知。做咩？姚 Sir， 我唔知你中唔中意玩鬼屋㗎，我咧好中意喎。因為咧，我玩嘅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好驚，但係玩完之後咧，我又會覺得好興奮。跟住咧，我後來我明白咗一個道理，恐懼同埋興奮咧係同一樣嘢嚟㗎。你有幾恐懼，你就會有幾興奮。今日我見翻你，我好興奮。興奮就啱啦，無論25年前定係25年後，我一樣拉到你。好啊，我等你啊。咁你 keep 住部電話咯。喂，而家啲科技咧係咪可以刮到條友喺邊？佢用太空卡冇登記，而且部機洗得乾乾淨淨，冇嘢可以做到。姚 Sir， 你自己 keep 部機咧就唔係好啱規矩。咩唔啱啊？根據程序咧係要呈翻上嚟做證物。喂，你唔好成日同我講程序啦，部機你嚟㗎，用嚟釣麥子雄啊！阿姚 Sir， 年代咧就唔同咗啦。而家啲證物咧就要入落個袋度，再 print 個 number 黐上去，有根有強。我都講得啱㗎，只不過報咗部機上去，麥志雄揾唔到你，我哋又斷咗線。咁啦，部機你 keep 住先，不過有條件。一有消息，即刻通知我。
唔好自己搞。Yes sir。法院嗰邊改咗期，葉繼天單案喺後日提早過頭。後日？葉 Sir， 你聰明人嚟㗎，管好自己班人。喺你嘅世界25年，喺我嘅世界2日前啫。莫少龍走甩，實捉得翻嘅，冇咁自責。但你記住喎，下次今日情況一定要 call back up。嗯。保護自己啊！保護邊個啊？喂，肚餓，邊度有嘢食？餅乾，杯麵第2間。梗係杯麵啦。我做嘢先啊。邊度有熱水啊？唔夠熱嗰啲水。我睇睇啊。咁冇該。喂，海晴啊，呢度咧。喂，sorry。冇急唔急，冇事。sorry， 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做咩？整污咗件衫啊？咁唔小心啊！清水邊洗得乾。係咪好痛啊，星瑤？媽咪，我一啲都唔痛。做咩啊？做咩啊？蛋包飯。唔好誤會啊，張 Sir 叫我哋磨合下咋，食開飯買多盒俾你。唔該你。係。蛋包飯喎，冇興趣啊？等陣食啊！俾你去邊啊？瑤瑤好驚啊！傻豬嚟嘅，頭先唔係講話瑤瑤同爸爸一樣咁勇敢噶嘛？嗱，你試下一陣間瞓覺覺，瞓完覺覺一擘大眼咧，就會見到爹哋，又會見到你最中意食嘅蛋包飯。喂，上次見到你手上有條疤喎，點得嚟㗎？細個整親啊？細個屋企火燭，唔小心俾玻璃界到。見你咁硬淨，處女座？你咁八卦㗎？唔識星座就唔好亂講啦。我唔係處女座，天蠍座。海晴，媽咪，你點解嚟嘅？咁啱經開呢一頭，順便攞份花露俾阿張 Sir， 同埋嚟探下你得唔得？得。我俾張 Sir， 唔該。首先啊，趕住上堂。我送你啊。好啊。點啊？你重案組慣唔慣啊 ？OK 啦。咁同阿陳 Sir 夾唔夾得嚟啊？麻麻地啦，不過張 Sir 要我同佢磨合下。又係張 Sir？ 咩意思啊，媽咪？咩意思啊？之前你喺 CIB 上緊位㗎，上頭仲推薦上波，
啊，你硬係要由低做起啊？點解咧？嗬？我由 CIB 調嚟重案組係因為我想上前線，唔係因為張 Sir。誒，張 Sir， 媽咪唔好玩啦。海晴，張 Sir， 咁啱嘅，啱啱講起你喎。嚇，講我咩啊？哦，媽咪俾你嘅資料。哦，唔該晒，杜德昌。唔使客氣。係喎，海晴，你咪瞓得唔好嘅，我有個保健品，你試下佢。多謝張 Sir。啊，張 Sir 啊，你對下屬都幾細心嘅喎。海晴咁搏應該嘅，我要開會先啊，再講。拜拜。拜拜。媽咪，睇嚟我都唔使擔心你嚇，有張 Sir 照顧你。喂，呢個報咩㗎？腎啊，我腎唔好啊，成日去廁所啊。睇得出啦。喂，阿成，我哋人人有份喎，你有冇啊？哦，我都有啊。誒係咯，就係啲咩嚟嘅？張 Sir 真係唔話得你。喂，西九重案。揾張 Sir 啊，唔該。我打佢電話冇人聽啊。張 Sir 而家開緊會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我啱送佢阿媽去覆診，點知佢阿媽走失咗啊！你有冇佢嘅相啊？我有啊。轉頭 send 俾我啊！佢臨走前有冇講過啲咩？佢一直自言自語，又話要買咩湯圓。湯圓？佢個仔成日買嚟氹佢㗎，好多年㗎啦。張 Sir， 頭先療養院嘅護士打俾你，話你媽咪覆診嗰陣走失咗。我而家喺診所附近揾緊佢。請問有冇見過呢個女人？冇啊。有冇見過呢個女人？冇啊。睇真啲啊！真係冇啊。唔該。唔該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女人？冇喎。你好，請問有冇見過呢個女人？哦，佢啱啱嚟過，話揾佢老公喎。去咗嗰邊啊？唔該。你知嘅，你見過佢啊？你幫我揾佢啊！幫我揾佢啊！我老公啊！你做乜嘢？我老公啊！哎呀，癲婆嚟㗎！Auntie， 我係天明嘅同事啊，發生咩事啊？我老公唔見咗，佢去買糖水，你幫我揾佢啊！好，我幫你。你幫我揾佢，佢喺度附近嘅咋，你幫我揾佢啊！唔該你，救下你啊！媽咪，做咩啊？嚇？爸爸，你唔記得咗啊？爸爸今日喺八鄉，佢做客席教官教船艙救火，所以先至嚟唔到陪你覆診啫嘛。係咩？其實今日嗰條後巷25年前，我阿爸就喺嗰度俾人劫殺。嗰陣時，我阿媽同我去到嗰度，爸爸，阿哥。我爸條屍就係咁樣喺我哋面前攤咗喺度，一地都係血。我媽嗰陣時仲抬住我阿妹。我爸走咗之後，我媽點都唔肯接受現實，食又食唔落，瞓又瞓唔着，身體越嚟越差。所以連阿妹都保唔住，到最後就變成咁。Sorry。即係個兇手到而家都仲未揾到。張 Sir， 我相信你一定可以捉到兇手。我應承，一定幫你爸爸捉到兇手。一定。
好彩有你。最重要係 Auntie 冇事。多謝你。哇！你咁夜一個食杯麵唔預我嘅？唔係啊，張 Sir 叫我睇下馬福榮個私人電腦。唉，睇啲花女有冇呢度啊？哇！講真嘅。不過佢啲生活咧，其實都幾悶。唔係返教會，就係行山，再唔係啊釣魚，冇呢度。喂，我想問下喺電腦裏面咧，啲相全部都係咪跟 number 㗎？咁如果冇特別去改啲 file name 嘅話，正常係跟翻 number 牌嘅。咁點解呢個1282之後係1284嘅？83影唔好，鏟咗。打開筆嚟啊！84。我同阿榮係舊街坊，識咗幾十年。當初係我踢佢入會嘅，初時佢都好抗拒，點知慢慢佢仲虔誠過我。認識阿榮嘅弟兄姊妹都知道，阿榮好鍾意幫人，好有義氣，係孤寒啲咯。人生無常。嗰晚我仲同佢一齊打邊爐，佢由頭食到尾，不知幾好胃口。點估到個轉頭就出事。牧師，再見，再見，保重。頭叔，警察，得唔得閒傾兩句？前面嗰張，左邊係邊個？阿星，我哋以前大廈個看更，幾時影嗰幅相？第22屆，即係28年前咯。呢張相應該係我哋開完大會嗰陣影嘅。嗰陣阿榮係業主立案法團主席，我就係副主席。係咩大廈？景順大廈，即係而家嘅九龍城美神閣。1990年，九龍城景順大廈發生5級大火，釀成39死80傷，成為香港歷史上最慘烈嘅火災之一。事後，政府緊急下令成立獨立調查委員會，由首席大法官李察信擔任主席，限令1個月內提交報告。最終報告指出，火災成因係由電錶房漏電而起，案件純屬意外，並無可疑。6個死者入邊有2個同景順大廈有關。今次係25年嚟第一次發現到死者之間係有關聯。會唔會咁啱得咁巧咧？唔會。球叔有張當時業主立案法庭嘅相，馬福榮嘅電腦數據修復之後，就係呢張。好明顯係想隱瞞馬福榮同埋景順大廈嘅看更難道聲係有瓜葛。仲有馬福榮出事嗰日係同球叔打過邊爐嘅。所謂嘅死亡時間係咪可以推翻？海晴，打俾陳法醫。Yes sir。個女人長期俾老公家暴，出於自衛唔小心捅咗老公一刀，但佢本身係公立醫院護士，都已經即刻做咗急救，但都救唔翻。個救護車嚟嘅時候，佢嘅身體係咩狀況？即係佢嘅身體個面係向天啦，
係側左啊，定係側右啊？側右。死者嘅左肺被插穿，佢身體死嘅時候向右側啊嘛，咁所以佢左肺裏邊嘅血液會因為地心吸力由左支氣管流入右支氣管，再流入去嘅右肺，導致兩個肺嘅功能都盡失，加速死亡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佢死嘅時候係左側嘅話，佢個右肺係可能冇被感染，可能有得救嘅。阿 Sir， 死者嘅太太好似係護士嚟，應該有呢方面嘅知識，係咪？張 Sir， 你哋可以入嚟啦。陳法醫，關於馬福榮，我哋新嚟嘅同事陳家傑，佢揾到啲料，急住想問下你嘅意見。我查咗馬福榮案發當晚咧6點至8點，曾經同我朋友打邊爐嘅。我想問，咁係咪即係代表麥志雄嘅不在場證明唔成立？因為嗱，我哋正常人啊，食一餐正餐個消化時間可能2個鐘頭，但係如果你啱啱講嘅話，佢係打邊爐，我哋假設佢打邊爐應該食得多啲啦，咁需要嘅消化時間可能要4個鐘頭或者更加多。而根據解剖，馬福榮嘅胃部係完全清空嘅。照咁樣推斷咧，加埋佢個驗屍報告嘅證明咧，佢嘅死亡時間就唔係先前所講嘅7點半至9點半，係12點鐘之後。好得，我 revise 翻個報告再交俾你啊。唔該，陳法醫。走先。喂，海晴嘅老豆都讚你，犀利啦！老豆？係啊，陳法醫啊嘛。